咁嗱，上一條片大家見到我割咗個韭菜啦，咁樣咁關係咧，我就切咗喺度啦。嗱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嗱，咁咗啦，咁啊放埋一邊先啦。嗱，呢個份量咧就用四隻蛋啦，用4隻蛋就得㗎啦。咁樣好，咁我就打蛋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呢度一隻啦，咁啊2隻。好啦，咁就搞掂咯喎。咁嗱跟住發勻佢。咁嗱，炒蛋你要係用幼鹽嘅，千祈唔好用粗鹽啊！如果唔係，嗰粗鹽你炒熟啲嘢咧，啲粗鹽未溶嘅咁樣，咁你用幼鹽嘅。好啦，咁啊呢個擺咗少少幼鹽。好，咁啊要發到個勻。發蛋要順一個方向啦，唔好幾個方向。如果唔係啲蛋咧就唔夠亂嘅。好啦，咁樣 OK，咁就 OK 噶啦，發勻咗啦。好啦，咁我開火咯喎，擺啲油啦。嗱，炒蛋你擺多少少油嘅。嗱，如果用熱結 pan 咧，你見到少少微煙起咧，就應該係嗰個溫度夠噶啦。嗱，咁同大家講講先，分享下先嗱。炒呢個蛋咧有2個炒法嘅，第一個咧就擺落去炒啲韭菜先啦，咁啊特別香嘅。跟住先撈翻粒蛋嗰度一齊炒。另外一個炒法咧就撈埋佢一次過炒。咁我傾向於咧就係啦，咁啊擺啲韭菜噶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擺啲韭菜啦。好，咁就佢出晒味啦。好啦，好香嘅喎。好啦，咁啊閂咗火先啦。好啦，閂咗火之後咧，我哋倒翻落去啲蛋嗰度。差唔多倒晒啦。咁呢啲咧就，但係唔使洗鑊噶啦，因為咧我撈翻落去啊嘛，咁樣。咁啊呢個開翻個火啦。好啦，重新加翻啲油。咁啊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咧跟住又發翻勻佢。好啦，嗱差唔多啦，俾啲微煙啦，跟住擺翻落去啦。轉，跟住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可以閂火啦。好，咁啊跟住可以上碟啦。咁就搞掂啦。你話係咪好快咧？咁樣。好，跟住倒翻去呢度。呢個韭菜炒蛋 ，OK， 好，咁就多謝大家嘅收睇 ，OK。